Hello，各位街坊，我係紀雲陳生。今日嚟到港珠澳大橋關口附近咧，睇透總價180萬到嘅江景大別墅啊！呢一套上下就3層嘅吓。而家咧我就喺個花園位置啦。呢一套別墅咧就係現房現賣嘅狀態啦。我帶大家入去了解下。咁呢度咧屬於側花園啦，呢邊咧就係一個後花園。咁日後自己喺度做翻涼亭啦，放翻啲台等等飲下茶，好寫意嘅。咁裏邊格局咧都係幾靚嘅吓，採光都係幾好。咁入到嚟呢一度咧就屬於客廳位置啦，就比較溫馨嘅一個法式嘅一個裝修啦。OK， 上到呢度咧就屬於一個餐廳位啦。咁佢而家咧就擺咗啲圓台啦，就比較雅致噶。OK， 咁呢邊樓梯上去咧就2、3樓。咁樓梯呢個位置咧其實就2樓足夠嘅位置，可以做一台家庭 lift 上去嘅。OK。咁呢邊有個雜物房啦，真正嘅入門位咧喺呢一度吓，有前門嘅，咁亦都可以車輛直接到前花園停車。入門呢邊係乾濕分離嘅衛生間，咁呢邊咧就做咗個長者房喎。咁1樓有長者房，就算你唔做電梯啊，老人家都唔使話爬上爬落咁辛苦啦。OK， 呢個房間亦都係中規中矩，方方正正採光好噶啦。咁呢個餐台位置咧，隔離仲有窗，採光都好靚。廚房就喺呢一邊啦，佢而家就做咗一字型嘅廚房啦，就2、3個人煮餸都冇問題嘅。側邊仲有個露台位，咁我就上翻2樓同大家介紹下啦。咁呢個樓盤咧就喺港珠澳大橋過嚟，都係話30零分鐘就到噶啦。咁周邊生活配套又比較成熟啦，就算去到珠海個山姆店咧，都係20零分鐘嘅啫。所以話出行購物各方面都唔使擔心先。咁2樓咧喺呢度咧，佢就做咗個細細地嘅客廳，客廳唔算大吓，其實好多人會喺呢度做翻個房間嘅。咁2樓兩邊都係房嚟噶啦，咁睇呢度先啦。呢度咧屬於一個頭房啊，咁而家放1.5米嘅床啦，做床頭櫃，做埋啲椅凳都夠位置嘅。咁呢邊咧就有個乾濕分離嘅衛生間，有衣櫃位。OK， 另外呢一邊啦，呢一邊咧呢一個咧。佢就做咗好似一個公主房咁嘅設計啦，有露台嘅，咁而家中間擺床，兩邊嘅活動空間仲好闊嘅。重點喺呢度，呢個衣櫃亦都一個7字形嘅衣櫃啦，比較闊落嘅，仲有衛生間。OK， 2樓而家就做咗叫做話2房加1廳。好啦，咁上翻3樓啊。咁呢度咧就係屬於一個純別墅嘅小區啦。咁而家都好多啲業主喺度裝修啦。本身亦都有好多人住嘅呢一區，所以嘅話周邊嘅商業亦都好繁華。就話日後喺度住咗，夜晚行個街啦，食個宵夜啦，出門就係噶啦。包括去到一個萬億廣場都係3、5分鐘，嗰邊咧有特級按摩、KTV 啊，呢啲全部都配套有噶啦，生活上唔使憂添。呢度咧就係整一層做一個主人房，會非常闊吓。先睇呢一邊，咁呢度就一個房間嘅位置就做咗個衣帽間，咁亦都有窗。咁呢個屬於衛生間啦，咁就做咗浴缸嘅。OK， 咁浴缸都係好大嘅，可以睇一下，係咪？主人房就會夠闊啦，因為整一層都係用嚟做嘅。咁呢邊有個書房啦，咁書房嚟講，採光亦都好亮嘅，正對呢一面。OK， 呢度咧仲有一個生活嘅露台啦。咁即係話主人房有露台、有書房、有衣帽間、有浴缸，亦都係比較寫意嘅。另外好多客戶都會喺呢個間多一層，因為呢度咧比較夠嘅，可以出嚟呢邊睇一下。樓梯呢邊嘅呢個位置咧係比較高嘅吓，未到頂啊，呢度吊咗天花都未到頂嘅，所以話其實可以3層改4層嘅個別墅。咁話緊而家。總價180萬到，就可以買到有天有地，能3層高嘅大別墅，仲要喺關口嘅位置。各位街坊有興趣睇樓嘅，歡迎 WhatsApp 我過嚟實地考察。我哋亦都有專車喺關口接送各位街坊嘅。OK， 今期到呢度，下期再見，拜拜。